我喺安老護理工作裏面咧，已經超過10年嘅時間啦。成日咧都會有啲人問我，究竟咧上門做護工其實要做啲乜嘢㗎？我而家咧不如同大家分享一下。首先一大朝早去到老人家屋企，我哋會睇下個老人家起咗身未啦。如果未起身嘅話咧，我哋會睇下個老人家瞓得好唔好。如果個老人家已經起咗身嘅話咧，我哋會幫佢梳洗啦。然之後我哋咧就會扶個老人家出嚟去食早餐啦。食早餐嘅時候，一路陪住佢，睇下佢咧吞嚥嘅能力會唔會好順暢啦。趁太陽唔係咁猛烈嘅時候，我哋咧就可以喺露台或者窗邊俾佢曬少少太陽。跟住我哋嘅護工咧就會去到廚房預備晏晝嘅食物啦。陪老人家食完午餐之後，我哋會安頓老人家瞓個晏覺。咁然之後就係我哋護工食飯嘅時候啦。食完飯，老人家咧亦都差唔多起身。一起身嘅時候，我哋可以同佢做一啲嘅痛症舒緩啦，或者簡單嘅運動。如果老人家仲精神嘅話咧，我哋就會帶佢落街。然之後我哋翻到屋企，又係預備晚餐嘅時間啦。預備咗好晚餐，我哋咧就陪老人家晚膳啦。去到夜晚嘅時候，我哋要睇清楚究竟咧老人家今日嘅藥物咧係咪都食齊晒啦。然之後喺老人家臨瞓之前，我哋都會同佢做好呢個生命表徵，不如量血壓、量血糖、量體溫，睇下佢咧今日嘅身體狀態係咪都係健康正常。咁等到老人家上床之後咧，我哋就可以離開啦。咁呢一個就係我哋護工平時全日看顧嘅工作。唔知你又想加啲咩內容喺你嘅護理生活裏面呢？小紅書